大家好啊！我係元朗有聲家分行 Amanda， 今日我哋嚟睇一套咧 Grand YOHO 緊廚內園兩房啊，520尺。咁我哋一入到嚟啊，就見到 Grand YOHO 特色超大長廳啊，對住呢個內園景觀啊。咁呢邊咧就係個可以擺鞋櫃嘅位置啦，明廁嚟嘅，有窗嘅廁所，咁就緊住。呢度仲有個工作露台，可以擺下啲清潔用品啊。咁同埋見到發展商配備嘅家電咧都好齊全㗎，明火、微波爐。咁呢度咧仲有個工作台嘅，洗衣機喺度，雪櫃喺度，好齊全啦。咁我哋睇咗個主人房先嘅，咁主人房就窗台設計啦，咁都試正嘅。擺放嘅規劃上咧都比較容易。咁呢度咧就係一間細啲嘅客房啦。咁呢邊都係有窗嘅，咁都係好試正啦。規劃上都比較容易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聯絡我。